嗱，咁個總產出升關個稅收咩事咧？嗱，呢一個部分咧就係同 ADAS 弱少少咧，咁就唔知就仲有得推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個 Y 咧就係個 aggregate output 啊嘛，咁就呢個睇下你 GDP 啊熟唔熟啦。我係咁依開下個筆記啦，係嘛？咁咧你 GDP 應該學過咧，就係你做咗啲貨物服務咧，就應該俾啲住戶買咗咧，就用個支出就使咗。咁啊支出使咗咧，就會成為廠商嘅收入啦，係嘛？咁呢個即係你個 circular flow 個流程圖啫。咁佢收到個錢咧，就即係應該會出翻糧俾啲生產要素啦，係嘛？咁你譬如你做多啲貨物服務嘅，咁你咪即係出糧出多啲咯。咁所以咧因為咧我哋學過咧，就個支出變為個收益，個收益咧又會出翻糧俾啲生產要素服務咧，即係譬如你攞去交租啦，係嘛？咁你去請工人啦，係嘛？或者個老闆都會分翻啲利潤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做嘅貨物服務越多咧，咁使咗嘅支出就多咗啦嚇，做咗啲交易，咁收翻嘅收益多啲咧，咁呢度收翻嘅要素收入咧都會增加。呢個就係我哋學嗰個叫做即係 income approach 啊嘛，嗰個叫做即係收入計算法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嗰個即係產出做多咗嘅話咧，其實嗰個我哋成日都話個國民收入咧都會增加，即係呢個咧個 Y 咧我哋平時都可以叫做 real income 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咧係嗰個國家嘅即係啲國民收入咧，其實都會即係上升嘅，即係好合理啫，係嘛？你想象下，你產出做多咗，咁你產出做多啲，咁買多啲貨物嘅，咁你嗰啲廠商嘅利潤多咗，唔會多咗利得稅啦，係嘛？咁又或者咧，你即係啲產出做多啲，咁啲人即係譬如佢翻工個工時可能長啲嘅，咁個就業啊多啲嘅話，咁嗰個薪俸稅嗰啲係咪應該都會多啲？